好，大家好，咁我而家喺海洋公園啦，咁我哋今日會探索呢個水族館度啦，係啊，呢個水族館啦，咁就我都知今日我都未聽話咧，海洋列車同埋纜車重開喎，我聽唔到，所以應該未得啊。但我就係頭先見到啲纜車喐緊咧，我懷疑應該測試緊嘅，咁就我會轉入嚟呢度，潛入深藍，然之後呢度海洋仔顏色唔同啦，咁就係啦，咁我哋就準備墮入呢個嘅海洋生物啦，咁就係啦。哦，咁大家都知今日係我生日啦，咁我特登好榮幸可以拍呢段片去海洋公園啦。其實熊貓嗰度咧，我都諗緊嚟嘅，係啊，我會分開拍，如果唔係咧，咁呢度可以咧望到一啲魚啦，咁就有個魚嘅水母啦，咁就呢個珊瑚啦，呢個黃鰭，之後呢個係葉陽海狐，都幾靚。之後呢個係呢個藍島鳥，呢個係真冇水母啊，咁啊，聽下呢啲聲先。我鬼知成咩聲？係。可唔可以過唔影相？等你影完再過嚟。係咯，咁呢度俾人影相，但係我唔會影相啦，因為嘥，你要俾錢嘅，唔係即係攞個相嚟做紀念。不過佢家啲人即係唔會淨係俾張相嚟嘅，即係所以你係點都要影完相之後俾錢，咁就好貴啊！試過一次，咁我哋就準備上去，準備墮入。我睇下我哋距離幾高。喺未入去之前咧，就當然有啲咁嘅植物喺度啦。好啦，我哋嘅心情終於到啦，就係咩？就係要準備入呢個嘅水族館。呢個入口就係，不過喺未入水族館之前，我帶咗呢部模型咧去慶祝下我生日，加上去海洋公園啦。每次去海洋公園都一定會帶呢部車，因為係海洋公園嘢啊嘛。好啦，準備定啦。好，咁就應該 OK 啦，基本上咁就。呢度最大嘅啦。咁就先睇呢度啦。歡迎呢度可以睇。呢度有唔同魚啦。有花樣。OK，咁就。呢度第我哋會最入邊嘅嘢就會準備見到就的係啦，咁就呢度啲魚呢度有啦，呢度呢個咧係咩嚟嘅咧？咁又係嗰啲魚嚟啦，呢度有係啊，咁我就希望唔好跌到個呢個係咩？又冇魚嘅，咁係有魚嘅。係海星嚟咧，冇嘅。好，然之後呢度又有啦，不過係啊，呢度咧仲勁㗎。睇下我哋有乜嘢咯。喂，但係咧，我哋繼續講，對佢勁，呢度都勁嘅，不過陣間就知嘅啦。未墮入嘅。哇！呢度勁喎，噴煙啊！好，準備啦。OK，呢度都有魚啦。咁我都唔咁呢個好黑啦，咁就呢個係咩？小水嘅。咁即係定緊呢樣嘢啦。好，然之後揾到係啊呢啲。好，然之後。覺得好黑嘅，咁就係啊，好。其實我
點解我拍呢段片係因為我生日，咁想整多啲片，希望可以咁就有咁就呢度喺度，好咁就繼續行，咁就總共咧，哇1000。OK， 咁我哋嗱，大家唔好以為呢個好勁啊！陣間我哋再入去咧就越嚟越勁啦，可以俾你睇下呢度。咁就望下面啦。好啦，咁就準備繼續行啦。好啦，嗱呢度仲精彩啲啊！一落去咧就係勁知，係啦，望下咯，係咪好正啊？你真係可以面，呢度你真係可以面對下有幾多條魚喺度，咁呢啲唔知咩魚咯，咁就好出。呢度住咗。咁就係啦，大家可以見到啦。好，即係唔知睇點先。而家又睇翻佢啦，係，唔錯嘅。好，繼續行呢度咧，即係你可以見到上面嘅嘢，係啊，咁就啲光有少少太勁啊，係嘛？我真係可唔可以咁樣形容啊？咁呢度咧，係嘅。咁我相信呢啲係假嘅，係啊，呢啲係假嘅。咁就主要都係好。咁你呢度係咩嚟嘅咧？呢個係蟹喎。哇，蟹都幾勁啦！我最中意蟹嘅。本人中意蟹嘅，其實原因咧，我即係中意佢嗰啲魚咯，咁就有魚，呢度就 OK。呢個熒幕咧仲正㗎，大家可以望實一個最真正嘅水族館。係啊，呢個就係最主要。咁呢度有咩？咁就有黃水茶、黑點生咩係啦。總之一定有魔有個西魚喺度，有魔鬼魚喺度啦。然之後，哇，好似以為呢度係一個。即係我哋準備墮入呢個海洋入邊嘅，係講魔鬼魚嘅咩嚟？好嘅，有嚟啊！呢個鯊魚幾恐怖喎，佢個樣。OK， 邊度嗰度有？嗰個係我哋應該魔鬼魚，上。哇，幾正啦！有型好死，真係覺得下次要多啲入嚟海洋公園多啲。好，咁就推嘅入，咁呢度咧就係出去啦。係啊，呢度就係買相嘅嘢啦，呢度就買嗰啲。咦？有花。又係烏克蘭顏色，屌，好出。然之後呢度有酒吧嘅，咁其他可能生物嗰啲我都冇興趣睇，咁就係啊，傍晚嗰度我係啊，慢慢就探索下。咁我哋而家就出咗嚟啦，咁係啊，好見到啲。咁海洋公園嘅水族館就探索嚟呢度啦，中意嘅話記得 like subscribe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